個集山海湖三重景觀嘅樓盤啦，嗱就係我哋陽台見到嘅景觀啦。呢個景觀冇任何遮擋，以後咧係永久性嘅一個景觀嚟嘅。今日我哋嚟到呢個樓盤咧，5分鐘去到我哋嘅金灣華柏商都。咁呢一套單位咧，佢係140平方嘅南北通透嘅大4房，呢度咧係入門處嘅位置。咁呢度咧之前啊單價係3萬幾嘅，而家單價只需17000就可以上車啦。呢度咧係客廳同埋我哋啱先陽台嘅位置啦。呢個風格咧比較適合我哋年輕人咯，佢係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同埋我哋嘅一個餐台嘅位置啦。呢邊咧都係望到我哋高爾夫嘅一個景觀嚟嘅。咁呢邊咧係第一間房，如果你哋中意呢種裝修咧，可以裝修成埋呢種同陽台一齊嘅。咁呢度咧係第二間房，第二間房咧可以作為一個客房嚟使用。咁我哋第三間房咧，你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或者係兒童房啦，同樣飄窗位全部都係有嘅，每一個戶型都有。咁呢度咧係乾濕分離嘅一個衛生間嘅設計啦。我哋睇下佢嘅主人房，主人房咧佢嘅景觀係同我哋陽台係一模一樣噶。嗱，山景、海景、湖景全部都見得到。咁呢邊咧係我哋嘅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可以自己擺個浴缸。咁現在咧只需要單價17000就可以上車啦。房源唔多啊，係得幾套噶啦。咁呢度咧樓下咧就有我哋嘅幼兒園啦、小學、中學都配齊嘅。咁興趣嘅朋友可以喺下方留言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